紅菜派嘅何鴻燊師傅。何師傅咧有呢個綽號叫做鐵環身啊，佢將會為我哋表演十字拳。請何師傅。哇！聽下啲聲，驚唔驚？哇！不愧係鐵環燊師傅啊！頭先有啲鐵環咧，我哋有停啲想拎過咧，幾乎拎唔起咁滯。如果你想對練到手瓜起剪咧，就